喺我哋信徒嘅生活當中，如果冇聖神嘅幫助咧，我哋好難生活落去。我哋會遇到好多困難去挑戰我哋嘅生活，所以我哋一定要有聖神嘅帶住，我哋先能夠平安應付所有嘅問題，安心走天國嘅路。我哋對聖父同埋聖子都比較容易明白，但係講到聖神呢，為好多人嚟講都係比較陌生，好難明白。我哋甚至以為耶穌升天之後，聖神先至出現，其實唔係，聖神一早就有噶啦。三位一體嘅天主，聖父、聖子、聖神，從來都冇分開過嘅。你睇創世紀一開始嘅時候，天主創造天地，聖神已經喺度啦。佢話天主嘅神喺水上面運行，天主話有光就有光。呢個就係聖神嘅力量，令到呢個世界出現。而我哋每一個人出世之前，聖神都喺我哋阿媽嘅肚裏邊嗰啲水裏邊運行啊！佢話你出世啦，我哋就出世啦。係聖神嘅力量，天主俾我哋生命，唔係阿爸阿媽俾我哋噶。天主冇喺度，佢嘅能力冇運行嘅話，我哋出唔到世噶。所以由頭到尾，聖神喺度。不過耶穌升天之後，佢嘅角色係更加明顯俾我哋睇到嘅啫。之前我哋睇唔到嘅，甚至耶穌都需要聖神，因為佢降生成人，有我哋嘅人性嘅軟弱，佢都需要聖神帶領嘅。所以聖神嘅角色咧，喺耶穌嘅生命上邊咧，都係好重要嘅。喺耶穌領洗嘅時候，聖神出現，佢鴿子咁落喺佢頭上，佢見證佢話呢個就係我嘅愛子，即係話俾你聽，嗰個唔係普通人，係聖父嘅聖子，聖神見證咗呢。喺耶穌領洗之後，聖神嘅力量不斷支持佢開始佢嘅傳教事業。呢個力量唔係暫時嘅，而係喺耶穌嘅一生，佢每日嘅工作上邊，天主聖神都帶領緊佢，俾緊佢力量。魔鬼3次誘惑耶穌，聖神都俾力量佢去打敗魔鬼嘅誘惑。聖神不斷咧係同耶穌喺埋一齊。耶穌開始傳教嘅時候，耶穌用咗依撒意亞先知嘅說話，第6章去解釋咗佢嘅使命。佢話吾主嘅神，即係聖神臨喺我身上，因為上主俾我付咗油，派遣我向貧窮嘅人傳布喜訊。唔認識天主嘅人都係貧窮嘅人，治療破碎嘅心靈，向俘虜被罪惡俘虜嘅人宣告自由，釋放獄中嘅囚徒，宣布上主恩慈之年。係好美麗嘅方式形容咗耶穌嘅使命。耶穌專心完成咗先知嘅預言，就頭先嗰啲預言。耶穌充滿咗聖神，唔係暫時嘅，一生都充滿聖神。因為耶穌充滿聖神嘅力量，令到佢嘅講道同埋佢嘅行事都充滿說服力同埋愛心。聖神令到耶穌由死進入復活，聖神打開咗宗徒嘅心，幫助佢哋明白耶穌死有乜嘢嘅意義。當耶穌
升天坐喺聖父嘅右邊嘅時候，聖神嘅力量一路都帶住佢嘅。耶穌亦都將同樣嘅力量降到宗徒身上，所以喺今日嘅讀經裏邊，我哋睇到聖神降臨去到宗徒嘅身上，俾咗佢哋力量去面對各方面嘅人，令到佢哋明白天主係邊個。聖神嘅力量降喺每一個宗徒，甚至降喺全體嘅人嘅身上。我哋亦都見到宗徒領咗聖神之後，充滿力量，勇敢地有信心地去完成天主委任佢哋要佢做嘅工作。同樣嘅聖神喺我哋領洗同埋領堅振嘅時候，都降到我哋身上，唔係暫時嘅，唔係只係嗰刻先有聖神。可能嗰刻我哋仲未明白到聖神已經喺度，可能我哋顧住睇下影相佬邊個影我啊，聖神已經喺度噶啦，你冇留意到咋？你顧住望周圍望，所以聖神唔係只係嗰刻領咗洗、領咗堅振之後，佢不停都係陪住我哋嘅。喺我哋一生，如果我哋係跟隨耶穌嘅話，聖神係唔會離開，係我哋離開佢嘅啫，佢唔會離開我哋嘅。所以聖神喺度咧，令到我哋有力量去參與耶穌救贖嘅工作。聖神當我哋軟弱嘅時候，俾我哋力量；喺我哋懷疑嘅時候，俾我哋啟示；喺我哋傷心嘅時候，俾我哋安慰；喺人哋欺負我哋嘅時候，佢做我哋嘅代言人。我哋每一個行動，一生當中都需要聖神嘅幫助。我哋聽過聖神七恩，有智慧啦，有聰敏啦，有超見，有啲我哋唔明白嘅。超見係乜嘢？超見係正確嘅判斷。如果你有聖人喺度咧，我哋唔會隨便亂咁判斷人嘅，判斷嘅係正確嘅。如果你冇聖神，你就亂嚟㗎。剛毅就係指勇敢，指引我哋勇敢地做正確嘅事，唔係亂嚟㗎。我中意做乜做乜㗎。我哋知道聖神喺度，佢就話緊俾我聽，邊啲事係正確，邊啲事係唔正確。最後敬畏上主就係指我哋見到天主嘅大能而驚訝，而產生一種尊敬天主嘅心。聖保祿宗徒亦都話俾我哋聽，聖神有9樣嘅效果，就係仁愛、喜樂、平安、忍耐、良善、溫和、忠信、柔和、節制，記咗喺加拉太人書嘅第5章。所以我哋有晒聖神呢啲後果嘅話咧，我哋嘅生活會充滿喜樂；冇嘅話，我哋都係麻麻地，好多麻煩。聖保祿亦都提醒我哋唔好放任自己。我哋放任自己嘅時候，我哋就心中係冇咗聖神。放任嘅後果會點啊？容易發脾氣，容易嗌交，容易同人打交，容易嫉妒，對人殘忍、卑鄙。所有呢啲就係因為冇聖神，我哋放縱自己就出現咗呢啲咁嘅嘢。呢啲嘢好醜陋嘅，令到我哋生活咧好悲慘。如果我哋棄住自己，聽天主嘅說話，跟隨聖神嘅指引，走我哋人生嘅路嘅話，我哋一定會得到幸福。
聖神唔會俾我哋膽怯嘅，係俾我哋力量。聖神可以用風同埋火咧去形容。風有咩特別咧？風有好大嘅力量，打風嘅時候連樹根都拔起嘅。而火咧亦都能夠煉淨啲黃金，使佢變成價值連城嘅物品。所以用風同火去形容聖神咧，即係話聖神帶領我哋，你唔聽話，佢可以連根都拔起你噶。不過佢唔用呢樣，你自己反省，求佢幫助啦，唔好俾佢連根都拔起你啦。聖神係火，可以煉淨我哋嘅缺陷，所以我哋能夠潔淨。聖神就係咁樣去支持第一批傳教嘅人，耶穌嘅宗徒，佢哋有力量，佢哋有勇氣，有愛心去完成天主委託佢哋嘅事業。講咗咁多，我可以話，如果我哋認識聖神嘅力量，我哋就會求佢，我哋求佢，我哋就會得到幸福。所以聖神個臨節唔係只係今日，我哋每一日都記得求聖神幫助我哋好好生活，享受天主俾我哋嘅力量、愛心同埋平安。